我覺得今日最好玩的嘢就是忍者樂園，因為那度有個沙包可以俾我攬住，之後飛過去。同埋，我覺得今日最好味的嘢食就是薯條。咁攀石其實係一個全身運動啦，咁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全身肌肉嘅成長啦。咁另外攀石運動咧，需要運用到身體各個部分嘅肌肉，咁同埋協調性嘅。咁而對小朋友或者大人都係啦，心理方面啦，可以訓練到心理質素、膽識同埋細心思考，咁同埋點樣破解個難關嘅能力啦。咁而親子關係方面咧，咁親子之間咧係可以透過呢個親身示範啦、互相鼓勵啦、言傳身教啦，建立一個良好嘅正面嘅互信關係。和翻可能小朋友啱啱開始啦，咁我哋會有個趣味攀岩場啦，咁用各色色彩繽紛嘅段木嘅造型設立，咁配備專業可靠嘅 Chill Pool 啦，一個自動保護裝置，咁大家可以喺一個愉快安全嘅環境下攀爬啦。呢個遊戲咧最主要就係為嗰個攀岩運動打好基礎，跟住嚟緊我哋就係一個城網嘅樂園啦，一個 Rope Course 啦，咁用一個高架地台設置一個空中走道，咁當中係要挑戰唔同嘅障礙啦，咁體驗到喺懸崖峭壁上行走嘅快感。咁可以訓練到啲小朋友嘅平衡力啦、手腳條啦，同埋膽量嘅。之後可以係一個比較挑戰體能極限嘅忍者樂園啦、Ninja 啦。咁好似啲忍者咁樣飛檐走壁啦。咁我哋就唔係屋頂嘅，就有啲喺啲板度啊，或者啲繩度啊，飛嚟飛去啊，爬嚟爬去咁樣咯。咁完成各種高難度嘅挑戰嘅。咁呢個忍者咧就最主要係訓練到嗰個力量啦、速度同埋體能嘅。咁另外我哋會有個近期都比較主打、比較多客人中意嘅洞穴探險區 Cave 嘅。咁喺室內一個設置一個野外洞穴咁樣咯，場內用一個昏暗嘅燈光啦。咁參加者要需要帶住頭燈啦，好似喺一個岩洞入面探險，爬上爬落，可能經過啲波波池啊，經過啲繩索、一啲障礙啊，直至完成咁樣抵達出口嘅，訓練到小朋友嘅膽量啦，同埋挑戰自我啦。咁而最尾一個就係好適合初學者嘅一個雲朵攀登區 Cow Climb。咁就用一啲好基本嘅遊樂設施啦，用一啲顏色豔麗嘅平台啦，堆砌出雲朵堆疊嘅造型，並以安全網咧緊密包圍嘅，咁令小朋友咧可以喺安全嘅環境下挑戰自己，追逐嬉戲，咁可以俾佢哋用一啲小小挑戰咧，俾到佢哋一啲嘅快樂啦，感受一下攀爬嘅樂趣啦。咁小貼士咧就係攀爬運動咧最需要啦嘅部分咧就係安全啦，包括咗嘅場地嘅安全啦、攀爬嘅安全啦，同埋有專業教練嘅指導啦。咁身為家長咧，應該要留意小朋友嘅攀爬嗰陣時咧，有隨時掉落嘅風險啦。咁確保小朋友用一個正確姿勢落地啦，確保小朋友落地最安全咧就係雙腳落地先啦。咁跟住就做一個 roll back， 係啦，向後碌咁嘅動作啦，咁就可以卸咗你衝落嚟嘅力啦。咁小貼士咧就係，當你爬唔一條路線啦，要好細心咁樣去觀察咗路線先，跟住再好好咁樣規劃條線點樣爬啦。咁你最後先會好容易咁樣成功咗爬嗰條路線咯。妈咪，我玩到好攰啊！咁食嘢啦。请订阅我哋嘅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揿埋个钟仔啊！